正常。依家雖然係2026年啦，咁但係我覺得咧都應該要拍翻一段片咧嚟去回顧一下呢個咁充實嘅一年，即係2025年嘅呢一個總結。咁我25年咧 total 就其實玩咗5場比賽。第一場咧咁就係日本 Muscle Contact， 第二場咧就係韓國嘅 Monster C， 第三場咧內地嘅限制，而第四場就係日本嘅 Amateur， 係啦 Olympia Amateur。第五場咧就係 Asian Champion crossover 咗 Monster C 喺台灣嘅呢一場比賽。咁我想回顧翻25年我嘅心路歷程啦，同埋心態嘅起起跌跌。要由年頭開始講起啦，就係第一場比賽就應該係日本 Muscle Contact 嗰一場比賽咧，就攞第4名啦 ，ProQ 攞第4名。打完之後我就覺得係咪我嘅能力只係能夠攞到第4，可唔可以爬高啲咧？咁其實嗰陣時都會有對自己有少少質疑，咁但係單憑永豪一句咧，我喺佢眼中咧，咁其實並唔係得咁少嘅，即係我值得更加多。下一場比賽咧就pick咗係韓國嘅 Monster C 嗰一場比賽咧，咁啊好成功地咧就絕地大反擊啦，咁啊攞到小組嘅冠軍，叫做係我人生轉咗打古典之後咧嘅最好成績嚟嘅，係啦，逼低晒所有嘅韓國人啦，咁啊自嗰次之後咧，咁我就知道，喂，原來我嘅能力咧係的而且確係可以同張卡咁近嘅時候咧，咁我就個野心開始越嚟越大啦，只係爭一步之遙。雖然輸咗張鋪卡入到去 over， 我輸咗張鋪卡啦，咁但係咧我冇唔開心嘅嗰場比賽，因為我打破咗我嘅人生最佳成績啊嘛。休息之後咁啊，再下一場咧就去到11月嘅內地比賽啦。咁吸取咗5月份咧head judge 俾我嘅 feedback 咧。咁佢想我嗰陣時係想我個胸啦再 full 啲啦 ，condition 咧可以做得再飽滿啲啦。咁佢覺得其實好夠 lean 嘅，亦都好成功地咧去到下一場比賽，即係11月嘅內地啦，將呢一樣嘢去再改善咗啦。嗰一場亦都係我攞咗全場總冠軍啦。我諗嗰一場亦都係我最大嘅強心針嚟嘅，因為已經呢場比賽係好近我下一場 show， 即係日本 Olympia。基本上咧，我嗰陣時嗰個野心咧係衝住張卡而去到下一場咧，咁就已經係日本 Olympia 啦。咁去到日本 Olympia 呢一場咧，我個野心應該係最雄厚嘅一場，喺我咁多場比賽玩過嘅比賽。嗰一場嘅狀態咧，我相信亦都係比起 Monster C 係做得更加 full 嘅。咁但係就成績就事與願違啦。咁只係攞到個小組第3啦。咁亦都冇辦法做咗我可以做嘅嘢。嗰場亦都係我古典打咁多場以嚟咧最好嘅狀態。同一時間亦都係我最失望嘅、最嬲嘅一場。去到下一場接住下一個星期咧，咁就已經係台灣呢場 show 啦。呢一場比賽咧，對我嚟講係心酸多過其他嘅。咁因為我同我個小組入面咧，我同一位台灣運動員咁啊爭小組出線啦。咁但係大家喺一個5-5波嘅狀態底下啦，就輸咗。裁判 pick 咗佢。咁我並唔會怪裁判點解唔幫我點樣成嘅。呢位運動員有位強過我，而我亦都有位強過佢。咁但係健美就係咁樣嘅。健美有陣時就係咧要揾小弱點，係啦，咁我只會向住正面咁樣去諗咧，我只會向住做到有一個地步就係冇得俾人哋挑剔，要無懈可擊。相反嚟講咧，呢一場比賽嘅心態係正面好多嘅。咁但係同一時間我所講嘅心酸位係咩咧？就因為我同呢一位運動員咧係擇公字，咁而佢亦都喺下一日咧去咗打 Pro Show，咁佢嘅成績咧都相當唔錯。咁如果我就喺度諗，我望住佢，我就如果諗如果我出線嘅嗰個係我，呢一個位置就係我企嘅。咁我一路睇。一路就唔小心喊咗出嚟，側邊我啲朋友咧就唔知嘅，叫忍泣啦嚇。咁所以心酸嘅位置就係喺呢一個位咯。至少知道一樣嘢，裁判俾咗一個 feedback 我，就係話要我背脊係要再肌肉要 mature 啲啦。而我自己睇到嘅嘢咧，就係膊頭都可以再加強多少少嘅。咁喺後膊嘅位置嗰度，咁其餘就係我睇到嘅，亦都係可以再加強多少少囉柚，可以再 dance 啲，再搶眼多少少。咁啊，來年咧就主要係向住呢一個目標出發嘅，呢一個就係我今年26年嘅主要集中嘅課題啦。即係25年嘅咁樣呢一個心態嘅轉變，其實都轉變得幾快嘅。因為以前25年嘅年頭咧，我會同學生講最緊要係要享受個過程啦。咁但係去到擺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咧，當知道自己同張卡咁近嘅時候咧，我再唔能夠可以享受個過程，因為我每一次都係要衝住張卡
你去打呢場比賽，攞唔到我會好失望。我攞唔到我亦都會去反思多。唯一我會享受嘅位咧，就係我全年度嘅 improvement 改善嘅嗰啲位置，去到企到上台，哇！去睇翻嗰個位係真係改善咗喎。咁樣呢一個位我會享受到。譬如我諗攞唔到張卡，我會失望到。呢個係25年嘅體會咯。咁我啱啱就講到head judge 俾我嘅 feedback 啦，咁佢講到背脊啦，背脊嘅 density 啦，咁我就呢一個係我嘅主要 target 嘅位置嚟嘅，今年26年。咁其餘呢兩個位咧，就係我自己觀察到應該要改善嘅位置嚟嘅，去加強翻我個 condition， 就係後膊同埋個 glutes max 係啦，其實 good mid 都可以，咁令到成個籮柚個形態可以再立體啲，再齊整啲。成個 program 咧 ，2 day on 1 day off， 操2日休1日。咁但係咧，過往你哋可能有留意到我咧，即係可能嗰一日我會可能上下身都會玩到嘅。咁但係今年咧就唔會啦，咁我會將佢 split 開去。咁所以咧，我會喺一日入面咧會有2個 session 嘅，早同晚。咁我講 day one 開始啦，咁背脊 upper lats 啦，咁可能呢個係朝頭早嘅 session 啦。咁去到夜晚啦，我就會攆一攆後膊同埋二頭咁樣嘅一個擺法咧。計翻之前嘅嗰個 volume 咧，其實即係25年嘅嗰個 volume 其實差唔多，咁但係咧，我想每個 session 咧，我將佢分開咧，係我想去我個人可以再 concentrate 啲，再集中多少少一個嘅 workout。不過我意識到就係，如果我擺埋一齊咧，我會個人開始會個集中力開始下降，去到 program 嘅尾段。咁我將佢分翻開，咁但係呢一個舉動咧，係要 make sure 你係 recover 到啦，同埋你時間管理要再做得好啲咯。咁 day 2咧就會係 chest 啦，咁真係會掕shoulder 啦，然後咧就 tricep 咁樣嘅，咁就係早晚 session。day 3咁rest 啦，咁day 4咧手臂，朝頭早，咁我通常呢一日咧，我反而我會可能空腹嘅，空腹操手係啦，又係2、3頭。PM 嗰個 session 咧，就會係 glutes 同埋 hamstring 啦，然之後呢一日咧，咁又去翻 lats 喎，係 day 5。咁呢一個咧最主要咧就會係 lats 為主嘅，上面呢一度 upper 咧，咁最主要係上背 focus 啦，咁所以係兩個 version 嚟嘅，咁一樣都係攆翻後膊 bicep 咁樣嘅。咁去到呢一日啦 day 6，咁就 shoulder，咁然之後咧就少少 chest， 去到後面呢一度咧 PM 嗰個 session 咧就會係tricep 同埋 ham， sorry， 我記錯咗。操腳嗰日咧，我唔操 hamstring 嘅，即係話咧呢一日咧淨係 glutes 同埋 quad 嘅啫。咁即係換言之咧 day 7呢一日咧就係 rest 啦，係啦。咁咧就並唔係順序咁走嘅，即係話咧，咁我而家將佢 shoulder 咧調翻落嚟呢一度咧，咁即係話咧去到第2日嘅操嘢咧就會又去翻 upper lats， 之後就 rest 啦，係啦。Day 2就會去咗rest 咁樣咯。咁呢個就係來年我 set 俾自己嘅 program 啦。另外就係新一年咧，咁希望可以帶多一位 pro 出嚟啦。咁其實今年25年咧，咁就幫 Nicky turn 咗 pro 啦。咁其實作為一個 coach 咧，最緊要係你點幫到學生，並唔係你有幾叻，你自己個人成就幾叻，而係你啲學生叻，呢樣先係重點。唔知邊個可以接到火把啦？今年係啦，咁我都期待緊邊位可以。呢一年我會邀請埋佢哋咁樣一齊拍片，咁樣就等佢哋咧可以分享一下佢哋由 amateur 到 turn pro 嘅心路歷程啊，有啲咩得着咧？個心態嘅改變係點樣咧？26年對我嚟講最大嘅挑戰咧，就今年我嘅學生咧，佢哋嘅比賽 schedule 都好集中，係喺年中打後。咁即係話咧，我係會同佢哋一齊 prep 嘅，我就要好 multi-tasking， 我 prep 緊嘅同時間咧，亦都要幫佢哋 prep。今年應該都多學生去由年中 keep 住咁樣打到年尾㗎啦，我應該每一個月應該係停嘅。咁所以咧，呢一個係我新一年26年咧對我嚟講嘅一個挑戰嚟嘅。咁希望我唔會散咗啦，就係咁。Yo。
上一次咧，咁我哋就講到話有一個新嘅 program 啦。Day one 咧就係操背脊，但係先講個今日我哋上晝嘅嗰個背脊嘅 program 先。咁其實背脊嘅 program 咧，我都分咗兩個版本嘅。咁第一個版本就係上背為主啦，咁然之後咧就會掕下面lat 啊嗰啲位置啦。咁另一個 version 咧就係背脊全部都係lat 為主多嘅，係啦。咁但係我今日咧我淨係會做第一個嘅嗰個版本嘅啫，上背掕少少 lat 咁啊。係個 lower trap 咁點解我會擺第一個動作咧？簡單啲嚟講咧，係廢咯，即係一字記之啊，廢，所以擺喺第一個動作。琴晚咧，應該咁樣講，琴晚咧瞓得唔係話特別好啊，因為可能我就知道我今日要拍片咧，一朝早個人要好醒，3點零4點鐘彈一彈醒，然之後又再瞓得翻。咁即係7點啊，已經起身，個生理時鐘嗌咗我，一定係7點。OK， 咁第一個動作咧，咁啊完咗啦。咁第二個動作咧，我哋會揸闊手嘅呢度。主要 target 咧就係個 mid trap 同埋少少 upper trap 啦，但係最主要其實都係 mid trap。搞掂之後，我哋就入去做呢個 wide grip lat pull down。啲朝頭早時間咧，咁我會陸陸續續收到啲學生嘅 check in 嘅咯。咁啊，先講其中一個為例啦。Rex 咧，即係 WNBF bodybuilding 鋪啦。咁啊，而家就 on prep 緊啦。佢就咁 on prep 咗，我諗呢度3個禮拜多啲咧。3個禮拜多啲，佢80 kg， 而家減到去得翻76點幾，個頭開得好靚啊！今次對佢信心都有嘅。通常咧，粗嘢嗰啲歌咧，我係揀呢啲。啲架文歌《海賊王》嘅其中一首主題曲，聽完咧個人好精神，因為我好少聽一啲好 healthy metal 嘅嗰啲，我聽啲咁嘅歌，有時可能聽 Blackpink 啊嗰啲咧。做呢部嘢咧個情況就好似模仿住咧，即係我哋古典一個指定動作咧 back double bicep， 我哋做嗰陣時咧 elbow 咧。要突入去，令到個背咧可以打得開晒。咁其實做呢個動作嘅時候都係一樣，我哋唔會將個手踭咧飛出嚟，我哋會咁樣輕輕會將佢扭入。做咗幾個動作 ，P exhaust 咗。得喎。140咯，可以拍實啲力㗎。佢幾多啊？190啊，唔係，但係唔同嘅，人哋嗰啲佢喺個環境不穩定性喺度嘅，係咯，吊起自己咯，其實。咪係咯，唔得嘅，佢一樣子都得添。搞掂呢個動作 ，lat roll 最主要又係上背啦。
呢個high roll 咧都係上背嘅，但係咧上背懟落去咧lower lat 都會有，但係就都係上背為主多。另一日嘅 version 嘅背咧，我就 lower lat 可能多翻少少。但係呢個動作其實 lower lat 都已經參與得比較多啲。搞掂啦。OK， 咁依家咧就係正如我段片所講啦，咁就會開始我個新嘅 training speed。Day 1下晝嘅 session， 咁就係膊頭嚟嘅。咁我咁樣去分咧，務求可以令到我提高少少個 training volume， 同埋俾我可以集中啲每一 part 嘅肌肉。咁啊，第一個動作咧做呢個叫做 wheel deltoid 啊，但係其實咧最主要都係集中緊我哋 mid trap 嗰啲位置嘅。咁另外就係後膊咧都會參與其中。咁大概我諗我哋做多2組嘅 warm up set 咧就可以 working set 㗎啦。其實咧，我呢一個新嘅 training speed 咧，執行起上嚟係唔簡單。即係對於普通人翻朝9晚5工嘅話，咁樣好似我咁樣操咧，我諗應該好吃力嘅。咁因為第一樣嘢就係你每一個 session 咧，你都要之前你要好充足嘅休息，俾啲身體嘅能量咧去 recover for 你可能下晝嘅嗰一節嘅。以我為例咁樣休息啦，而家基本上我每一晚咧，可能10點半我就瞓覺。咁個身體亦都習慣咗咧，每朝早唔使校鬧鐘，7點半就自己醒咗。咁所以咧，點解我可以操2個 session？就係呢一個時間管理上面咧要做得好足。如果唔係咧，你將2節課擸得太埋咧，少於4個鐘頭或者啱啱好4個鐘頭，其實你都會發覺咧，你下晝嘅嗰一個 session 咧一定係唔到位嘅，你會覺得你個人都仲係力不從心。所以各位就唔好立亂 copy， 諗清楚先。呢個分法咧非教科書式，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千祈唔好誤會，我2個 session 咧中間其中有一個 session 咧係短課嚟嘅，即係話咧大概半個鐘頭至9個字我就會完成短嘅嗰一課嘅。咁所以咧我千祈唔好以為係2課都係好長嘅 program。依家咧 so far 咧個 diet 咧其實都唔會話特別少嘢食，我都食緊大概3500卡。但其實我好想追嘢食咯，我成日都覺得好肚餓。我諗如果要令到我唔肚餓嘅話，我諗一日我諗4000卡應該執得飽我。轉下一個動作就會做 wheel roll， 又或者做飛膊，試下一個喺現場環境執生。我覺得咧，關於 TRT 呢一樣嘢，大家成日都有個誤區就係，其實 TRT 都可以 growth 到，但係好多人都會覺得，TRT 就算啦，就慢落嚟啦，咁樣其實都上唔到肉㗎啦。但係我想講，我頭2年3年嘅 off season 我都係淨係 TRT 嘅，但係我每年我都 growth 到大概3至4 kg。我行 cycle 嘅嗰個年資咧，就喺我身上我自己用咗大概3年半左右，所以好多人會覺得係咪 Iron 你嗰個受弱性好好啊？嗱，呢一樣嘢我覺得其中一個因素啦，但係我從來都唔覺得我自己個受弱性係好天賦異稟嘅，但係我喺休息上面啦、食嘢上面同埋訓練上面咧都交得好足嘅，所以就算 off season 都好啦，我係真心中意操嘢嗰啲人，因為 off season 不論你用唔用嘢都好啦，就算你淨係 TRT 其實都係俾你去 growth 嘅黃金時間，咁你都嘥咗佢，咁攞嚟出去劈酒啊各樣嘢啊，
咁樣我覺得太浪費啦。咁同埋你健美係一個有時間限制嘅嘢，所以我覺得決定咗呢條路嘅時候咧，就好多嘢都要做足100分。如果唔係，你對唔住自己，對唔住自己嘅青春啦，對唔住自己個荷包啦，仲有個身體咯。最後一個動作，我哋飛中搏。咁我哋下晝嘅個 session 就搞掂啦。咁因為咧前面咧都已經做咗3個動作，咁我覺得我個膊頭都已經握得好夠，同埋咧我覺得呢個重量都已經我 working set 嘅重量，咁所以就直接去啦我頭先。搞掂。咁其實咧話休息，咁其實由我25年年尾打完最後一場啦，咁依家1月中1月尾啦。其實話咁快咧，我諗我應該3月零左右就要開始再 prep 年中嘅比賽。其實話休息算唔算休息咧？我定義唔到，但係叫做即係睇心，最主要其實係俾個心理放鬆咯。即係你唔會話係依家呢一刻係有目的地去衝緊任何一場比賽，好似一個永遠都交唔晒嘅功課咁樣。係啦，每一次交完功課又有 deadline， 不停咁樣好似有 deadline 咁樣去俾自己有一個壓力喺度。咁叫做少少享受一下人間先，至少可以食嘢先啦。咁但係都食嘢又唔可以放肆，因為其實你話咁快又 prep 㗎嘛。咁你自己食肥咗嘅，你都係攞苦嚟辛嘅啫，你都係要還。咁所以依家都好難可以話去食得好多嘢。好開心嘅，咁一切都係要喺控制之內嘅。不過都有句啦，有個冇。